好，弟兄姊妹咧，我哋嚟到呢一個嘅嚟到呢一個嘅民數記嘅第4課。今日咧就大家睇嘅段落咧會比較少啦，就係16到19章。咁如無意外咧，今一課都會短啲嘅，咁所以咧我都會喺呢一課裏邊咧會講多一啲有關呢個嘅新舊約之間嘅關係。其實都同今次嘅課文我哋睇嘅經文都有相關，都有相關係嘅，因為一陣間就會牽涉到呢一個嘅佢哋呢個潔淨嘅紅母牛嘅水咧，就讓我哋都趁呢個機會咧，我哋將新約同舊約之間嘅關係，我哋成日講話我哋新約信徒點樣嚟到去睇呢一個嘅舊約點樣睇律法咧？咁今日就會趁呢個機會，篇幅唔係好多嘅時候咧，就同大家詳細嘅一齊嚟去睇一睇，我哋認識一下，其實我哋作為新約信徒，我哋喺耶穌基督救恩之下，我哋點樣去睇律法嚇？好，咁我哋咧就開始啦。咁咧第一個部分咧就係16到17章。咁呢16、17章咧就係另外一次嘅呢一個嘅以色列人咧，我哋叫做埋怨啦。咁其實用翻我哋現代嘅詞彙咧，就係對摩西同埋亞倫嘅帶領咧，就作出呢一個嘅反抗，或者咧係呢一個嘅暴亂嘅。好，咁咧就今次嘅叛亂啊嘅革命咧，就係由可拉同埋大同亞比蘭按4個人咧嚟到去一齊嚟到去帶領咧成個叛亂嘅開始，成個革命嘅開始。咁我先睇一睇呢幾個人嘅背景嚇。可拉咧係屬於利未支派，咁咧係屬於利未支派嘅利未嘅二仔哥轄嘅家族嘅。咁呢度咧個特點係乜嘢咧？呢個特點咧就係咧佢哋可拉咧係同屬於咧呢一個嘅同摩西亞倫咧係同屬一個支派，亦都係出自咧哥轄家族嘅。嗱，咁可想而知咧，其實可拉呢一次嘅作亂，呢一個嘅作亂，呢一個叛變咧，係因為佢嘅叛亂嘅理由就係大家同屬一族，甚至係同一個家族。點解呢一個嘅屬靈嘅帶領啊，或者係啦，屬靈嘅帶領點解淨係留俾亞倫嘅家族咧？咁樣係啦，係嗰個訴求係咁樣，因為佢哋有嗰個嘅家族啊、支派啊，同屬一個支派，同屬一個宗族。咁咧，跟住就係大同、亞比蘭同埋安咧，佢哋就係屬於呢一個嘅流便支派嘅。咁流便支派都講過好多次啦。流便支派咧就係雅各嘅大仔嚟嘅。咁所以佢哋背後當然就係嗰個嘅背後嘅計算，就係點解呢個帶領會落咗會首先會落咗喺呢個完全唔係來自猶大點解會落咗喺利未支派裏邊咧？另外就係世襲嘅原因理應係傳長子，而唔係應該傳俾呢一個嘅利未支派。咁所以佢哋大家都有一個當時甚至我哋而家都可能會覺得好合理嘅訴求咧，嚟到去做呢一次嘅叛亂，呢次嘅革命嘅。咁但係呢一次咧，咁佢哋嘅訴求就係要求將呢一個祭司嘅職分咧公開翻出嚟，最起碼咧都公開翻出嚟，係啦，要公開翻出嚟係俾以色列嘅聖民啦。咁喺呢度咧，我哋要面對一個狀況咧，就係咧可能過去大家可能喺唔同嘅牧師口中，
傳道牧者口中講到其實由米利暗、亞倫嘅對權威嘅挑戰，去到而家我哋見到嘅可拉大同亞比蘭同埋安嘅挑戰咧，都説明咗咧呢一個嘅神嘅揀選嘅僕人咧係不容挑戰嘅。但係咧困難嘅地，如果咁樣我哋好簡單嚟到去剖析件事嘅話咧，係有一定程度嘅困難嘅。淨係簡單講喺教會歷史裏邊，如果我哋強調嗰個蒙揀選嘅不容挑戰嘅話咧，我哋見到咁樣嘅帶領咧係唔理想嘅。喺教會歷史裏邊出現好多個亂子啦，令人失望嘅狀況。所以咧成件事情嘅發生以至個結局咧，單單講上帝揀選嘅不容挑戰咧，係太過將件事簡單化。我哋應該比較理性去睇翻細節，睇翻其實成件事嗰個嘅來龍去脈同埋內容去睇件事。而喺呢一次佢哋嘅叛亂裏邊咧，佢哋提出咗一個嘅論述，就係佢哋亞倫同埋摩西將以色列人從流奶與蜜嘅埃及帶領出嚟，以至咧佢哋而家最後要死喺曠野。呢個咧係佢哋嘅論述同埋訴求。嗱，呢個論述訴求咧就相當嚴重，因為埃及咧係上帝拯救佢哋、釋放佢哋嘅地方嚟嘅。當佢哋形容埃及係流奶與蜜之地嘅話，即係話從前嘅日子，上主嘅救贖咧、拯救未出現嘅時候咧，其實係幾好嘅。即係話咧，佢哋而家呢個訴求咧，唔係單單係講緊個帶領嘅權柄，佢哋嘅訴求亦都有一個帶領嘅權柄將會實踐喺咧，將以色列人帶翻去回頭路，將以色列人咧帶翻去回頭路。咁所以呢一個咧就更加係佢哋得罪上帝成件事嘅嗰個重點，反而係呢一度。佢哋唔係純然係挑戰緊佢哋嘅權柄何來，而係佢哋要奪取呢一個嘅帶領嘅權柄咧，嚟到去回歸到佢哋蒙恩之前嘅個境況。咁你就見到呢個係一路以嚟妥拉喺創世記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就係人咧要求有權力，而呢個權力咧佢係一個要背叛上主嘅權力。咁而嚟到呢一度好清晰嘅呢一個嘅背叛係點樣咧？呢個背叛係連上主嘅拯救咧，佢哋都否定，同埋要行翻條舊路。嗱喺佢哋嘅論述裏邊有兩點嘅。第一點咧就係以前係流奶與蜜，而家咧係曠野咧，佢哋將要死喺曠野，即係曠野咧係一個艱苦到佢要佢哋攞命嘅，所以佢哋要行翻條舊路，翻去咧蒙拯救之前嘅日子。嗱大家清楚嘛？佢哋成個嘅處境係佢哋喺曠野捱苦，所以佢哋決定要放棄上主嘅差遣，否定上主嘅拯救，要翻去昔日嘅日子。其實說穿了咧，呢個係好多時我哋跌倒，我哋選擇喺信仰同埋現實嘅時候，我哋選擇現實嘅時候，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思路嚟嘅，困難啦，挑戰啦。於是諗起，其實唔信主嘅日子，或者放低上主嘅差遣，或者放低上主嘅誡命、上主嘅要求咧，嗰日子可能仲好。其實就係一件咁嘅事。我哋以色列人喺呢一次嘅叛變嘅裏邊咧，個思路所諗緊嘅嘢，所計算嘅嘢咧，
其實係更加咧係到貼地嘅係同我哋嘅處境係相似，甚至係我哋跌倒、選擇背叛、選擇放低信仰，就係咁樣一回事。好，咁咧就跟住就係摩西就要亞倫咧亞倫同埋摩西咧就要做出呢一個嘅行動，就係要佢哋咧拎起嗰個嘅爐骨灰啦，然之後就點火啦，行入去會幕啦等等。咁但係請留意就係咧佢哋呢一個舉動係摩西叫佢哋做，就冇得到上帝嘅同意。而呢個同樣嘅做法咧，其實喺利未記10章1到2節發生過，就係會招致咧生命嘅危害生命嘅。咁於是就發生之後發生嘅事啦。咁我哋睇一睇之後發生嘅事咧，就係上帝嘅審判臨在啦。上帝嘅審判就分別由呢個地裂開個窿，然之後全部啲人跌晒落去啦，有火燒，突然間從天降臨燒咗佢哋啦，同埋瘟疫嘅降臨啦。呢三樣嘢都係有兩個係直情係超自然嘅，一個就係自然嘅威脅啦等等。呢個純自然同埋甚至係超自然嘅狀況咧，其實要帶出一個好重要嘅信息。而呢個信息咧喺往後呢一個亞倫嘅像裏邊就更加被強化。亞倫嘅像就係嗰個12支派嘅像同埋亞倫嘅像，淨係得亞倫嘅像會開花啦。咁成件事就係為咗咧，要肯定上帝親自用神蹟奇事咧嚟到肯定咧亞倫同埋亞倫家族嗰個祭司嘅身份。咁嚟到去要以色列人咧就唔可以再有呢一個訴求啦，因為呢一個訴求咧就好清晰咁樣咧喺呢幾個神蹟裏邊見到，咁就喺呢個神蹟之下就叫做結束咗咧呢一件成個嘅叛亂嘅事情啦。好，叛亂嘅事情完咗之後咧，就係呢一個就係民數記嘅特色啦。先講一樣嘢先。喺我哋上一課嘅時候嘅叛亂嘅對象咧係摩西，咁嚟到呢一次咧就係叛亂嘅對象係亞倫。咁因住呢兩次叛亂咧，亞倫嗰個嘅權威同埋亞倫家族嘅權威咧，亦都好清晰咁咧喺你同我面前咧就呈現出嚟啦。咁因為亞倫咧先至係日後帶領住以色列人嘅屬靈生命敬拜生活嘅領袖嚟嘅，因為之後咧摩西就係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啦嘛。呢個獨特嘅地方係乜嘢？獨特嘅地方係摩西之後嘅教導，上帝嘅帶領咧就交由律法。律法咧就係摩西就係律法嘅象徵，摩西咧就係嚟緊下一期嘅我哋睇嘅申命記嘅象徵。咁所以咧喺上主嘅教導裏邊咧，就由律法嚟到去負責以色列人嘅生活，以色列嘅生命嘅指引咧，就由律法嚟到負責。而至於以色列人嘅敬拜生活咧，就由亞倫家族同埋利未人嚟到負責。咁於是咧我哋就進入第18章，有關利未人同埋祭司整個制度咧，就喺呢一個嘅18章裏邊詳列咗。咁就18章特別就詳列咗祭司啦，尤其係同埋呢一個今次叛亂嘅最主要嘅家族哥轄家族啦，同埋利未人啦，嗰個嘅分工咧就詳列咗喺第18章。咁就詳列咗喺18章裏邊。咁然之後喺18章裏邊咧，亦都係設立咗呢一個嘅祭司同埋利未人咧，佢哋嗰個嘅你可以講呢個薪酬條嘅安排咧，亦都詳列咗啦。
咁因為喺整個妥拉裏不斷重複啦，利未人咧係唔佔據任何地土嘅。地土係咩意思咧？地土咧就係呢一個嘅工作啊，因為耕田又好，你畜牧又好咧，地土就係嗰個職場嚟噶嘛。咁利未人同祭司嘅職場就唔喺呢個地土上邊，而係喺耶和華嘅會幕或者係聖殿嘅裏邊。咁咧就呢個就係一路都係講緊個狀況。咁既然佢哋冇咗個職場，冇咗一個有生產力嘅職場嘅話咧，咁上帝就為佢哋安排咗咧呢一個嘅佢哋嘅薪酬嘅安排㗎啦。咁呢個薪酬嘅安排咩咧？首先就先講由祭司開始咧，就係所有初熟之物頭生嘅人同埋牲畜咧，都係屬於祭司嘅。好啦，呢度講緊嘅成個安排咧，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喺裏邊嘅。乜嘢叫做初熟之物咧？初熟之物就係第一造嘅嗱，即係你種嘅農作物第一造一出嚟嘅，咁你就要將佢咧送到去獻祭俾上主啦。我有咗第一造又靚又肥美，但係唔代表我第二造有冇啦，亦都唔代表我第二造咧係咪都可以好似第一造咁優良。所以初熟之物咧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就係一個信心嘅擺上。所以信心咧係要準備嘅。當我哋話唔係當我哋將我哋嘅有嘅嘢用如用淨先至呈獻嘅話，呢個就唔係信心啊！呢個係施捨嚟嘅。咁所以一定就唔係奉獻嘅原則。咁而呢度就係講緊初熟嘅，就係我優先將呢一個嘅按住上帝嘅吩咐，信心嘅擺上，就將初熟嘅嚟到去呈獻俾上帝。咁同樣道理，初熟嘅頭生嘅畜生都係一樣啦。第一隻係健全嘅，因為唔健全亦都唔可以呈獻啦。咁唔代表第二、第三隻係健全嘅，但係我嘅呈獻就係我相信，擺上信心，我相信呢一個嘅上帝係會有供應，會有保守嘅。而呢個相信亦都係我要首先有呢一個嘅準備，就係第一嗰個就已經係屬於上帝。咁呢個初熟嘅同埋牲畜係咁樣啦。咁頭生嘅人咧就翻去呢一個嘅我哋之前講係出埃及嘅故事嚟嘅。所有頭生嘅係因為逾越節嘅原因，天使咧跨越咗呢個以色列人嘅屋企，冇殺到佢頭生嘅，所以所有以色列人頭生嘅都屬於上帝。而逾越節係紀念上帝將以色列人拯救出嚟，所以嗰個頭生嘅人咧嘅呈獻咧，或者分別為聖咧，係呢一個嘅對上帝拯救、對上帝救贖咧嘅認同嚟㗎，亦係啦嘅認同嚟㗎。咁因為上一次都提過㗎啦。咁呢度就係成個嗰個奉獻嘅要求啦。咁跟住就係利未人嘅1/10咧，亦都係屬於祭司嘅。好講翻清楚下，利未人嘅1/10初熟之物頭生嘅人同埋牲畜咧，都係佢哋需要呈獻，唔係呈獻俾祭司。大家睇翻經文咧，就係佢哋係需要呈獻俾上帝，而上帝將佢嘅嘢咧嚟到去供應咧呢一個嘅祭司。咁所以咧，第一個我哋要知道個觀念就係唔係上帝貪戀我哋啲咩嘢，而係呢一個咧係我哋對上主嘅相信，對上主嘅順服，對上主嘅恩典對上主嘅認同啊。因為呢個講緊嘅唔係普通嘅恩典，而係救恩咧嗰個認同嚟嘅。咁成個奉獻係一個咁樣嘅觀念。然之後啲嘢點用咧，就係上帝決定咗就俾祭司。咁呢度基本上就隔咗上帝咧，
就係上帝俾祭司，以至經文裏面成日都講嘅，上帝就係利未人同埋祭司嘅產業。佢哋就係透過侍奉咧嚟到去維生嘅。咁所以唔係人咧去供養祭司同埋利未人，而係上帝供養佢哋。人咧係按住上帝嘅吩咐，佢屬靈生命嘅順服，佢嘅屬靈生命嘅信心咧，而做出呢啲嘅呈現嘅。咁所以咧，第一個我哋要分清楚啦。而第二樣嘢咧就係、祭司同埋利未人嘅生活咧，就係表彰到咧以色列人嘅屬靈生命。當佢哋唔感恩，當佢哋同上帝唔親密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可以睇到祭司同埋利未人嘅缺乏。咁呢個係喺呢度提一提啦。咁而利未人咧，亦都要同一般嘅人一樣咧，就佢哋將佢哋十分一咧，係就一般人嘅十分一啦，嚟到一般人嘅十分一嘅奉獻咧，就係負責供養呢一個，上帝將佢哋一般人十一嘅奉獻咧，上帝就將佢咧愛嚟供養咧利未人啦。咁於是咧，上帝就安排好祭司同埋利未人當得嘅份，而呢個當得嘅份咧，就係以色列人屬靈生命嘅表達，就係佢哋嘅信心，佢哋嘅信服，佢哋對自己活喺恩典上邊嘅認同咧嘅表現嚟嘅。好，咁喺呢一個狀況裏邊，讓我哋首先我哋自己再去思想，再去反思，就係我哋自己嘅奉獻生命啦。過去咧，可能我哋冇講得好細緻啦，以至有陣時連主席或者帶敬拜嘅都唔係好完全，當然亦都受住時間嘅限制咧，唔係好完全將奉獻嘅意義咧嚟到去教導。咁係啦，趁呢個機會亦都同大家重申所謂嘅十一奉獻咧，其實唔係感恩，亦都唔係話要支持教會嘅教會唔係支持教會嘅傳道人。我哋要想嘅係頭先我講我哋同上帝嘅關係，我哋係咪認同我哋自己係蒙恩嘅咧？我哋係咪認同上主拯救咗我哋嘅生命咧？差唔多可以講到呢度，差唔多可以講十一奉獻係同我哋係咪一個基督徒係畫上等號啊！如果我哋冇呢一個嘅角度去睇我哋嘅生命咧，咁亦都影響住我哋嘅十一奉獻。咁當中仲有信心啦、信服啦，就係喺呢個裏邊。咁而去到新約咧，保羅咧就重提呢一件事，就係喺敬拜上主嘅敬拜嘅傳統裏邊，從來聖職嘅人士咧都係受供養嘅，係唔需要自己去揾食嘅。佢就提出就係佢只係一個好特別嘅例子啫。咁保羅呢個特別嘅例子有好多背景啦，我哋喺呢度唔再特別睇。但係保羅就重申呢一個嘅頭先講嘅呢一個奉獻同聖職人員嘅關係咧，保羅就重申，無論新約或者舊約咧，即使係新約教會嘅裏邊，應該係需要繼續傳承呢一個嘅狀況。所以喺哥林多前書9章11節，保羅就提到，就算去到新約教會裏邊，使徒、門徒、傳道、牧者、教會嘅一切嘅運作咧，都係需要由奉獻裏邊嚟支持，而奉獻咧就係你好似頭先講嘅係基督徒嘅本分係我哋對我哋信仰嘅認同嘅表達嚟嘅。咁件事冇分新約，亦都冇分舊約，係需要傳承落去嘅。即喺耶穌基督嘅救恩之下咧，係仍然係需要繼續嘅。咁呢個就係第18章啦。咁於是咧我哋就繼續落去咧呢個傳承嘅故事啦，新舊約嘅關聯啦。
19章咧就講到呢一個嘅紅母牛灰同埋佢開成嘅水嘅關係啦。咁係主要係愛嚟處理呢個就係忽然之間不潔嘅人啦或者群體。咁特別係講緊處理屍體嘅誤工，或者因為屋企有人死而掂過屍體嘅人咧，就係需要呢個紅母牛灰嘅水咧嚟到做呢一個嘅潔淨嘅。咁呢個紅母牛灰嘅水咧，亦都呢個紅母牛咧，其實就係呢一個嘅贖罪祭嚟嘅祭物嚟嘅。咁就係需要嗰隻紅母牛咧，係完整一隻咧化為烏有，燒成灰，嗰啲灰咧就愛嚟呢一個嘅愛嚟呢一個嘅做呢一個嘅紅母牛灰嘅水啦，就帶嚟呢個聖潔嘅潔淨嘅作用啦，咁樣。咁喺製作過程裏邊咧，連做調教嘅人咧，都會喺呢個過程裏邊就成為不潔嚇。咁於是咧就係無論紅母牛灰同埋呢個做嘅人咧，就喺個整個過程裏邊咧就承擔咗咧罪嗰個嘅身份喎，咁樣。咁呢個就預表住新約裏邊呢一個嘅耶穌基督就係背負住所有人嘅罪啦，咁樣。咁一陣間就會再詳細講乜嘢叫做預表嚇。咁就個除污水咧就係紅母牛個灰加水調和咧，咁就俾潔淨屍體不潔嘅人咧，同埋佢嘅帳篷嚟到去用咧，用完之後佢個人同埋就潔淨啦，就可以繼續佢嘅敬拜生活，就可以繼續嚟到親近主啦。好，咁個母牛嘅潔淨禮咧，亦都係會往後嘅人都可以繼續使用嘅嚇，係繼續有效嘅，都有呢啲意思嘅。咁呢個就係好啦，咁繼續都係講緊呢一個嘅紅母牛咧，都係預表住咧耶穌基督嘅。好，咁我而家講一講咧乜嘢叫做預表啦。咁呢個就係頭先都開始講話，所以想趁呢一次咧，同大家一齊嚟對深思細思咧呢一個嘅新舊約嘅關係。我哋咧好多時咧都會咁樣去理解咧舊約所謂嘅預表耶穌基督嘅。我見到咁就話呢個咧就係預表耶穌基督啦。咁但係咧，大家要知道咧，嗰個預表其實實際嘅狀況係點樣樣咧？係保羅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係一個對律法好熟悉嘅。其實所有以色列人都好熟悉嘅，因為呢個係佢日常生活嚟噶嘛。佢哋都係要做紅母牛灰啦，跟住佢哋就要經過呢個潔淨禮啦，佢哋都係要有得罪上帝嘅時候要獻贖罪祭咧等等嘅嘢。呢個係日常生活好熟悉嘅。咁而喺佢哋好熟悉嘅呢啲禮儀嘅過程嘅裏邊，當佢哋見到耶穌基督一個無辜嘅人釘身喺十字架上邊咧，佢哋就諗起佢哋嘅贖罪祭，佢哋就會明白點解耶穌基督嘅白白犧牲咧係能夠拯救咧，能夠除去咧所有人嘅罪。咁個邏輯係點樣嚟嘅咧？首先喺外顯上邊咧有接近有相似嘅地方。咁跟住我哋睇個內涵係點樣樣？內涵咧，我哋首先要明白咧，喺個贖罪祭裏邊要將一隻牛咧，仲要係母牛咧化成灰係一件乜嘢嘅事？將呢個牛同埋母牛化成灰咧，牛咧係一隻龐然大嘅牲畜嚟嘅，可以話喺畜牧業裏邊咧，呢一個係最大嘅畜牧嘅牲畜，即係話其實係有好高嘅價值嘅。而你將一個好高價值嘅財產，因為你得罪咗上帝，因為你不潔而將佢燒成灰燼咧，係一個好大嘅擺上嚟嘅。嗱，所以喺成個嘅贖罪祭嘅設計嘅裏邊，祭司傳統點解咁強調禮儀，就係讓人去體會去明白得罪上帝係
大件事嚟嘅，因為你要付出沉重嘅代價，就成隻母牛嘅代價，以致咧讓人咧嚟到去提醒人咧罪嘅代價係沉重嘅，請你謹慎咧你嘅生命。咁嚟到呢一個嘅新約嘅時候，當佢哋睇到耶穌基督釘死喺十字架上邊，甚似呢一隻紅母牛嘅時候咧，咁就昔日嗰隻大牛都咁嚴重啦，何況今次係一個預言自己會死，何況今次係一個釘死喺十字架上邊仲會復活嘅耶穌基督嘅時候咧，今次犧牲嘅就唔單止係經濟上面沉重，仲係得罪咗上帝。你係將上帝釘身喺十字架上邊，要佢犧牲。所以所謂嘅預表唔係好興高采烈，我哋而家唔需要獻祭啦，唔係呢一個態度，而係今次我哋得罪上帝，比起往日只係燒一隻紅母牛，更加咧嚴重啦。得唔得？所以當耶穌基督，我哋話預表耶穌基督嘅犧牲，而釘死喺十字架上邊嗰個就係紅母牛，所預表嘅耶穌基督嘅時候咧，我哋唔係應該輕鬆咗，而係我哋應該覺得更加沉重咗。呢次我哋得罪咗，我哋好清晰體會我哋係得罪咗上帝，呢個第一個層次。第二個層次係咩呢？第二個層次係我哋今日咧睇第19章，係因為人得罪咗上帝，然之後上帝咧就有審判嚟到，但係上帝唔想呢個審判再嚟，於是就設計咗呢啲嘅禮儀，以致避免咧人咧再喺上主嘅公義聖潔裏邊咧再失去性命。咁咧本來呢一個係上帝嘅恩典嚟嘅，唔想再有人死喺無知上邊，咁就啟示大家應該要點樣做。咁本來呢個係上帝嘅恩典嘅，奈何我哋喺新約裏邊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嘅時候，讓我哋睇見咧，人卻喺律法裏邊咧成為自高自大。首先就係咁大隻牛拎出嚟做潔淨嘅話咧，其實呢一個就代表就成為咗只係有錢人比窮人更聖潔嘅一個導火線。因為一個窮人點咁容易攞到一隻牛出嚟咧？係咪？咁但係當佢出現呢啲不潔嘅話，佢就唯一出路就係要揾隻牛出嚟啦。咁於是呢個成為咗一個困難啦。咁另外一個困難位就係咧，拎得出嚟嘅就係啲有錢人先拎到出嚟嘅話咧，咁就成為咗耶穌成日講話法利賽人啊，佢哋自義啊。因為成個贖罪同埋潔淨咧，就係佢哋用佢哋嘅財富買隻牛翻嚟獻咗之後，然之後就變成水，贖罪祭獻咗，然之後有除污嘅水，好似全部都係佢哋做。而我哋都睇見咧，喺呢個新約嘅時候嘅法利賽人啊、富翁啊等等咧，就喺呢個過程裏邊自高自大，覺得佢哋額外俾人聖潔，因為係佢全部都係佢哋做嘅，佢哋代價係佢哋付嘅。咁於是耶穌基督嘅臨在，主自己走上呢個十字架嘅路，自己走上十字架犧牲自己咧，就說明咗以弗所書講嘅，唔係出於行為，免得有人自誇，冇人可以誇。我哋而家只係靠上主自己走上嗰個祭壇上邊，將自己獻上，以致我哋能夠清白。我哋有咩可以誇呢？我哋誇嘅就係上帝嘅恩典同埋上帝嘅愛。呢個咧就係新舊約喺祭祀上面、敬拜上面嗰個關聯。唔係我哋唔使獻祭，我哋更加輕鬆，而係我哋唔使獻祭，因為有更加嚴重嘅，就係上主佢自己走上咗個祭壇上邊，犧牲佢自己。我哋於是喺新約嘅裏邊，我哋應該比起舊約更加嚴峻嘅嚟到去看待我哋嘅身體，因為昔日
佢哋仲可以用錢解決問題，而家已經唔係啦。咁點樣可以解決問題啊？就信耶穌咯。信耶穌係乜嘢啊？信耶穌就係唔該你悔改，放低自己，決心立志跟從耶穌。唔係錢能解決到嘅問題嚟嘅。以前喺律法上邊，律法令到人以為赦罪贖罪係用錢解決嘅，而家係用信嚟到去解決嘅。信就係委身基督，已經唔可以再靠我哋嘅能力，唔靠我哋賺錢嘅能力。咁都盼望呢一次可以比較清晰嘅讓大家知道新舊約嘅關係。當我哋有住律法嗰個嘅祭祀嗰個敬拜嘅指引，我哋去到今日耶穌基督嘅出現成為咗呢一個嘅祭牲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睇我哋嘅生命？點樣睇我哋嘅信仰？咁盼望我哋都喺當中被提醒啦。咁就下個星期咧就輪到有第二個故事咯噃，咁就會係20到25章嘅，咁就呢6章嘅經文，咁就下個禮拜再同大家分享啦。